我哋公司係共生鏈有限公司啦，理念係共同生存，上游、下游同埋我哋都可以一齊生存。咁我哋公司咧，其實主要經營一啲室外、戶外嘅遊樂場嘅地席啦，同埋設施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就可能一開始講唔係好知道係啲咩嚟啦。其實就好簡單，你哋去公園見到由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地下啦，同埋上面嘅上滑梯咧，其實我哋公司都有做嘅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咧就係一條龍啦，由一開始嘅設計啦，即係譬如客人有個空間俾我哋就用有限嘅空間去迎合翻客人嘅要求，我哋就做翻個設計啦。跟住我哋就會有產品啦、物料啦。咁其實我哋物料咧都係有唔同嘅地方嘅，咁亦都有符合到唔同嘅安全標準啦。咁好啦，嚟到地盤啦，去到施工嘅地方咧，我哋亦都有一班專業嘅安裝團隊啦，去做翻一個安裝嘅。咁好啦，做完晒之後，會唔會冇人跟㗎？之後咁我哋其實都有保養維修組嘅，即係如果嗰個產品啊或者將來有啲咩需要維修啊保養，其實我哋公司都會包埋嘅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就一條龍做翻遊樂場嘅供應同埋安裝咁樣咯。有啲客戶冇咁多 budget 嘅，我哋就會有國內啦，我哋中國嘅產品都有啦。咁譬如我哋個客戶個要求或者嗰個品質要求都要高啲嘅，咁我哋其實都會有歐洲嘅產品啦。咁呢樣都係我哋有唔同地方嘅產品來源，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優勢，因為正常其實得一兩個地方嘅產地嘅啫。咁我哋其實就搜羅到唔同世界各地，馬來西亞中國甚至乎歐洲美國嘅產地，我哋都有嘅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咧喺2019年咧已經喺上海咧成立咗分公司㗎啦。咁就係無奈啦，當時嘅疫情啦，2020年頭去到2022年先完，咁所以我哋嘅計劃都被打斷，即係開咗一間公司，冇好好咁去營運經營。咁所以喺今年咧，其實我哋都計劃咗喺我哋年中到年尾咧，即係2025年啦，我哋就會開始喺上海啦成立一個 team 啦，咁希望開發翻國內嘅市場嘅。其實都係多謝香港政府啦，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措施啦，俾我哋港商係喺國內度經營呢個生意啦。咁亦都希望我哋都好似我公司名咁啦，共生係可以做到三贏啦，即係國內啦、香港啦，同埋我哋公司嘅企業都可以有好好嘅未來國內嘅發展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共同生存啊！